我身邊咧就有外表好酷，但其實內心非常之少女嘅 Carita， 歡迎你。Hello 係 Oscar。啦，咁新歌 #RBF 啦，咁好多人可能唔知 RBF 嘅意思咧，係一個人可能冇表情嘅情況之下，人哋覺得佢好串嘅一個狀態啦。係咪講你自己咧？其實係嘅，因為呢首歌係厭世戀啦，咁其實真係為我而設嘅，因為平時我自己通常都係比較冇乜表情，咁好容易俾人哋誤會，咁所以就做咗呢首歌，就 kind of 係為大家有厭世面嘅大家平反。係啦，其實佢係一啲都唔串㗎個人。係啦，咁我都知道你為咗呢個 MV 啦，非常之努力喎，去咗學跳舞啊。因為可能大家都會見到企定定嘅 Carita 多啦，但係跳舞嘅 Carita 真係第一次見喎。Yes， 咁希望可以俾到啲 surprise 即係觀眾啦或者樂迷啦。咁因為可能之前嘅歌比較輕快，但係都未試過有跳舞嘅，咁所以今次希望可以俾啲新嘅 element， 大家有試過衝擊啦。排舞辛唔辛苦咧？其實又唔係話好辛苦，因為自己平時都有跳下舞嘅。好，咁有請 Carita 唱出 #RBF 同埋跟住落嚟有今個星期嘅勁歌金榜。Thank you。我冇錯冇就全冇變態性格，我冇故意擺放兼高鬥價，我冇惡晒冇嫌棄世界怪要怪，我對眼勾鋪咗失覺晒，原諒我超懶散目光，而在假貓眼中掩蓋情，掩蓋 sexy。完完全全如天生天養你就別詫異。RBF 喜歡你個 RBF， 天生給我如此表情，無非表情，隨機都忘記。你個 RBF 喜歡你個 RBF， 休息近來無關心情力好心情。我愛笑，我愛喊，怪我更愛戲，有個錯覺 feels like that I don't care。瞓夠嘆夠，我買嘢買夠，我有嘅嘢夠有 OCD I don't care。那並冇不敬的地方，那你要聽我講，掩蓋情，掩蓋 sexy。完完全全如天生天養你就別詫異。RBF 喜歡你個 RBF， 天生給我如此表情，無非表情，隨機都忘記。RBF 喜歡你個 RBF， 休息緊來無關心情，極好心情。無需等認證，#理據，喜歡你講#理據。RBF 喜歡你個 RBF， 天生給我如此表情，無需證認，誰都傷心你。勁歌金榜第10位新上榜，林欣彤飛。第9位新上榜，詹天文愛情許可證。第8位新上榜，布志綸飛鳥俠。第7位家光留班同學。第6位張子楓保持通話 Keep in Touch。第5位 AGA 江海迦 Tomorrow。第4位馮允謙 Freaking Nightmare。
季軍歌老伙計側田 featuring Eric Kwok， 亞軍歌多謝恐懼陳明喜，冠軍歌早上37.2度泳兒。喺我身邊咧係石山佳，歡迎你哋。係啦，新歌就叫《先知》啦。咁其實你哋一直嘅作品都係比較 chill 啊、舒服啊，今次都唔例外。咁其實個創作嚟自邊度咧？其實係幾年前咧，我聽到一個 singer-songwriter 首歌，咁佢個拍子好特別嘅，就4拍加2拍，咁所以我就想整一個係我哋石山佳嘅版本，咁所以就嚟咗呢首歌啦。咁歌詞題材方面咧，係邊個諗到呢個題材先嘅？歌詞咧，其實就我哋嘅詞人鄭敏咧，佢聽完我哋嘅 demo 之後咧，佢就覺得呢首歌應該寫一個關於宿命論啊同埋自由意志嘅一首歌咯。咁見你哋啦 ，social media 上面有啲搞作喎，可唔可以分享下？係啊，最近我哋都拍咗好多條 cover 片，咁有啲就廣東話歌啦，有啲就英文歌啦，咁希望大家可以支持下上去睇下我哋個 channel 咯。係咯，我見唔單止係 cover 片啊，仲有啲卡拉 OK 片，邀請大家一齊去 cover 啲歌。係啊，因為呢排都冇乜 live 做咯，咁諗住同啲觀眾有多啲 interaction， 有啲交流咁。係啦，所以大家記得喺疫情下多多去支持石山佳嘅 cover 同埋卡拉 OK 片啊！我哋而家有請佢哋唱出《先知》。主角，為了解現實感覺，為了解現實束縛，別怯慌。因過這兩字，猶如望不清的景緻，看清的那時，然而通通大字，花一開早再種枯萎那種子，是存在的本意。原來是一早已經編了的事事，原來是一早已經可從頭要先知，原來是一早手握的既定鎖匙，如同默許旨意，出生了誰決定誰是我，這一秒內決定誰是我，揀好了誰決定結果，自己主宰麼？真相，聽見的一切歌唱，遇見的一切心癢，在冥想。因過這兩字，猶如望不清的景緻，看清的那時，明了甦醒有時，花一開早再種枯萎那種子，是存在的本意。為何是一早已經編了的事事？為何是一早已經可參透如先知？為何是一早手握的